嚟到潮州嘅第二日，如果大家想睇返我哋第一日嘅行程嘅話，可以撳右上角去睇返嗰條片。我哋今日嘅早餐就係喺呢間戲院前飲食店。呢間鋪頭都係當地人介紹嘅，沙茶餃上面淋咗一層沙茶醬同埋芝麻醬，撈埋一齊食真係非常之香口，但係又唔會覺得好膩，真係估唔到潮州人會食呢啲做早餐。呢碗豬肉丸爽口彈牙，食到停唔到口，我真係未試過早餐食咁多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嚟到開元寺參觀。一場嚟到就梗係要了解下佢啦。開元寺係位於潮州市嘅開元路，而佢一開始個名其實係叫做蓮花寺，去到元代嘅時候就改咗做開元萬壽禪寺。嚟到明代嘅時候，佢又再改多次名，變咗做開元鎮國禪寺。受到疫情嘅影響，開元寺一度都對外關閉。去到2020年嘅7月先恢復開放。呢度建築古樸，香火旺盛，而且景色都好靚，係嚟潮州古城必定要打卡嘅地方。參觀完開元寺，我哋就要去行雙子橋。經過牌坊街嘅時候，就順便去咗行下，見到呢個宮廷屠蘇好似都幾特別。上網查咗之後，先發現原來佢大有來頭。佢係源於清朝乾隆年間嘅核桃酥。核桃酥嘅包裝都好精美，仲有好多種味道俾大家揀添。又嚟到呢間老橋記嘅甜品鋪啦，好想再食多次，但係食咁多甜品好似會增肥喎。上次唔記得影餐廳嘅招牌同埋佢哋嘅價錢牌俾大家睇，今次就一次過補返晒俾大家。相入面嘅3碗甜品就係我哋上次試咗嘅鴨母臉、五穀清心丸同埋綠豆爽清心丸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從化生活體驗館，呢度有賣好多瓷器用品，而陶瓷係潮州文化嘅一部分，更加有中國瓷都嘅稱號。呢度除咗有賣瓷器之外，3樓仲有個咖啡廳可以俾大家坐下。不過呢度啲瓷器係真係幾貴下嘅，但係質地確實係好靚，而且佢仲包郵。穿過廣濟門，我哋就會嚟到上次睇燈光表演嘅地方——廣濟橋，亦都叫做雙子橋。廣濟橋嘅門票係20蚊，65歲以上就免費，如果係學生就會有半價優惠。廣濟橋係4大古橋之一，去到而家已經有800幾年嘅歷史啦。佢係世界上最早嘅啟閉式橋樑。廣濟橋中間嘅浮橋係由18隻木船連埋一齊。如果大家預啱時間嘅話，可以喺5點半睇到廣濟橋拆橋嘅過程。呢個過河拆橋嘅景象，其實係為咗俾貨船通過。去到朝早嘅9點半，佢哋又會將拆走咗嘅木船一隻隻拉返嚟固定，俾遊客參觀。今日真係有好多嘢要行，行完廣濟橋之後就嚟行韓文公祠。韓文公祠係潮州人紀念唐代大文學家韓愈嘅寺廟，入面有好多石刻碑文，好多嚟呢度嘅學生都會拜韓文公，祈求考試取得好成績。韓文公祠嘅門票係免費嘅，但係要喺微信上面預約，去到門口憑預約2維碼參觀。如果想係星期6日去嘅話，就要提早2日預約。同埋韓文公祠星期1係唔會開放㗎。終於嚟到我非常之期待嘅鵝肉宴啦！我已經餓到扁咗啦。呢間鋪頭係潮州蘆筍鵝嘅天花板，好多本地人都推薦我哋過嚟食。
同汕頭嘅滷水鵝唔同，潮州嘅滷水鵝偏甜，而汕頭嘅就偏鹹。鵝肝好甘甜，口感綿密香軟，入口即化。鵝掌嘅口感煙煙韌韌，真係好好食。連配菜嘅苦瓜都好好食，我平時唔食苦瓜，嗰日都食咗2大嚿。鵝腸就非常之爽脆可口，點醋食一啲都唔肥膩。呢度嘅鵝肉非常之正宗香甜，而且鋪頭衛生乾淨，CP 值真係好高。下次再嚟潮州一定會嚟呢間鋪頭度食飯。又見到一個潮州特產綠豆餅，綠豆餅一盒12個13蚊，即係大概1蚊一個綠豆餅，真係抵到爛。現場即做即賣，綠豆餅食落口非常之綿密，有啲似入口即化嘅感覺。不過呢間鋪頭嘅綠豆餅真係非常之暢銷，所以如果大家想買呢間鋪頭嘅綠豆餅嘅話，就要預留時間提早訂。再同大家介紹多間地道美食君姐果汁，呢度賣嘅唔係飲得嘅果汁，係米片加上豬腸、苦瓜、豆腐同埋肉等等做成嘅豬雜湯。呢間鋪頭嘅豬腸處理得非常之乾淨，佢同苦瓜嘅味亦都融合得好好，真係好好食，而且價錢都好實惠，每碗大概都係10零蚊，比牌坊街嗰度嘅鋪頭平1半起碼。嚟到喜樂冰室食下午茶，雖然間鋪頭細細間，但係入邊嘅裝修好精緻，非常之適合打卡。我就嗌咗個竹筒椰奶凍，入邊啲料都好足，食到我飽到飛起。如果大家想攞竹筒返屋企留念嘅話，就可以嗌一個竹筒奶蓋茶。其實黃昏嘅古鎮都好有氣氛，隨便一影就已經好靚啦。簡直就係打卡嘅最佳地點。瑞嬌嫲嫲潮汕生葉係潮州最正宗、最大間嘅生葉門店。潮州生葉係一個被譽為潮州毒藥嘅美食，好多人都好鍾意食生葉，但係又好驚食完之後會肚屙。啲蟹膏又多又靚，真係見到就已經流晒口水。原本我都有少少驚㗎，不過見到啲蟹膏咁多，我都唔理啦，食咗先。仲有瀨尿蝦、象拔蚌、花螺、生蠔同埋鮑魚。但係其實象拔蚌、花螺同埋鮑魚其實都係整熟咗之後先至攞去醃。嚴格嚟講，其實已經唔算係生醃，只不過係調味料同生醃嘅一樣。如果大家驚食生嘢，但係又想試下佢個味嘅話，就可以試下過下口癮。正規嘅鋪頭其實對生醃食材嘅要求好嚴格，食材一定要係新鮮嘅，仲要係當日即刻醃嘅。如果你係腸胃唔好，咁就要慎重考慮，最好就係唔好食嗰啲生嘅，試下嗰啲熟嘅過下口癮就好啦。而且鋪頭都會提醒大家記得要墊好個肚先至好去食生醃，仲會提供免費嘅白粥。夜晚我哋就嚟到呢間朋友介紹非常之大型嘅按摩店去度按摩。呢度房間有好多，而且環境乾淨企理，建議大家可以上去美團團購會平啲。同埋呢度唔使畀貼士，按完摩之後仲有宵夜提供添。因為我係第一次體驗按摩，所以我就真係唔係好評價到佢按得好定係唔好。走嘅時候出嚟攞車先發現，原來呢度嘅停車場設計可以咁特別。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按讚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收到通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